呢間屋最大嘅賣點就係交通同埋配套係超方便㗎。出咗門口之後咧，就會有巴士，右邊就會直接去到 UBC， 大學生一定好中意啊！左邊就直接去到 Metro Town。而行幾步咧，就會到泥街。咁向南面行咧，就會直接去到 Richmond， 而北面咧就會去到 Downtown。仲有揸車幾分鐘就去到 Kinani Community Centre， 嗰度有 gym room 啦，同埋有游水池，同埋附近亦都有商場、食肆，樣樣皆備啊！真係冇得輸啊！投資同埋自住就啱晒啦！如果大家中意呢間屋嘅話咧，請隨時同我 Horace 聯絡。今集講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